我现在在惠州的黄思阳古围村，那么这里呢，北临西之江，南进古驿道，距离我们惠东县城约25公里。黄思阳古围村呢，始建于明朝，兴盛于清朝，距今呢已有500多年的历史。那整座村落的占地面积约20万平方米，由萧、杨、许、郑4大家族共同建设。在科举兴盛的明清时期啊，这里曾出过20多位的进士和举人。那这里呢，也曾是惠州到潮汕的水陆中转站。我们的周恩来总理在东征时也曾途经此地。傳聞咧就出好多秀才嘅，我再配音都得，講嘢甩甩咳咳都唔緊要，翻去配音就係啦。唔係好努力去搞景區，點解啊？咁咪你見到咪有啲都比較破落啲咯。咁呢邊可能整緊公園啦，有橋啦，有流水啊，有啲步道咯，行下咁樣咯，可以。我想講咧，對呢一個多足鎮嘅感覺就係好寧靜啦，街道好闊落啦，好乾淨啦。咁啊，如果日本乾淨到10分嘅話咧，我覺得佢都起碼有7分嘅，係啦。咁啊，雖然啲外賣嘅選擇唔多，但係呢個速度係奇快，因為咧酒店後面已經係一啲嘅食肆啊。咁但係食肆嘅選擇都唔多，得大排檔、咖啡店、一般雞店啊咁樣咯，即係都冇乜選擇，但係快嘅，係啦。依個都唔知咩嚟㗎。好緊景區嘅。走進秀才嘅村莊，嚟沾下氣啦，沾下秀才嘅氣。唔知咧行完呢度咧，再加啲努力啊，會唔會成績好好多呢？7、8分勤力，1、2分幸運，我就係覺得多年考試嘅經驗啦。噔噔噔噔，咩話？冇舉人大喎。哦，武舉啊！呢個除咗呢個科舉之外呢，我哋都係有武舉嘅，記唔記得？呢個槍敗筆咗啦。幻想下當時武舉人啊，住喺呢一度。其實國內呢有好多景區，但係佢都未完全開發。咁啊，我哋先睹為快。幻想下當年嚇，唔知啲咩用途呢？好熱好曬啊！你睇下個天空幾晴朗，就知道今日嘅天氣一定係熱嘅。
好啦，呢度咧有啲字牌嘅，大家慢慢望。俾小朋友參觀嘅話，係啊，小朋友讀書讀好啲啊，就可以有呢個做呢個舉人啊。當時而家我哋講嘅就係狀元啦。呢個係文嘅。好啦，噔噔噔噔，有好多牌，哇，好大喎呢度。你睇下，成個古城咁啊。咁啊，當然都唔係話商業化嗰啲嘅古城，例如我哋去大鵬古城啊，嗰啲啊，好似一個商店街啊。呢一個呢，就清清靜靜。幾大？要行咁遠先會影到。有時咧，你去旅行咧，咪好中意有啲咩台啊，咪就係呢啲咯，觀景台。係啦，咁只不過呢度係可能多花草樹木，就冇乜景睇嘅。咁我哋而家慢慢行過去呢個牌嗰度，咩叫做黃絲洋村呢？哇！佢有個導覽圖啊，大家可以細心啲望。好，應該睇完㗎啦。亭頭來講都唔覺得好多橋咯。喺呢度即係古蹟鎮呢，就民風比較淳樸少少，冇乜好多商業嘅成分啊，感覺上。咁啊，今集都係去到惠東，啲人都好淳樸嘅呢度。啊，呢度有民宿喎，你睇下，咁大家都可以上網去揾一揾啦。名呢都喺呢度。咁啊，我嚟到呢度先知有呢個民宿，係咪住喺啲古樓嗰度呢？不得而知啊！等大家揭曉啦。夏天嚟真係唔係好掂啊！好在而家都係5月份。呢啲嘅設計呢係好配合佢哋，佢哋活化到啲嘢呢，譬如起啲現代啲嘅建築物呢，都會盡量配合佢嘅。咁樣啊，都係嘅，係咪？讀萬卷書不如行萬里路，咁我覺得呢，我哋呢，其實去到呢個歲數應該真係有讀到萬卷書嘅。咁當然啦，周圍睇下中國唔同嘅小鎮，你會發現唔同嘅視覺同埋資訊嘅。攬過去，哎呀！呢一啲字可以大家慢慢睇啦，係咪？哇！而家我就不便睇太耐，因為太熱啦，天氣，係咪？哇！呢啲真係好敗筆咯，但係都係要有嘅電商 ，OK？ 哇！呢度我都唔入去啦，冇乜人，係啦，冇乜人就唔入去啦。其實呢度係嚟酒店啊，5分鐘車程，所以都幾值得嚟睇嘅。如果你係中意啲古蹟啊、文物啊，咁啊一眼即係其實一鏡到底，你都係知道我影緊啲咩啦。咁睇下你係咪追求呢啲嘢？門禮，好。佢有講啲槍係點用嘅。
應該係由幼至左嘅。哦。練殼食啊！哦，原來練殼食，好細隻，好得意。我真係第一次見咁細粒㗎，你聽下大排檔呢嗰啲火候嗰啲聲，好細粒，細個根你睇下，嗱，係咪？最大粒呢就係呢一個啦，你睇下，呢一個呢就係牛肉炒菜心，好足料啊！呢一個呢就係油乾肉。